有咩問題啊？咩問題啊？唔係，我問你，你有咩？唔係啊，你有咩問題啊？我有咩問題？我問你，你有咩問題啊？嚇？我問你，咩問題？而家咩事啊？我都唔知。乜嘢問題啊？我都唔知，我都唔知。落車先講點啊？咩事啊？冇嘢。冇嘢咪得落車咯。一個人啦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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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咩一個人啊？一個人啦，你我兩個。乜嘢一個人啊？嚇？一個人啦。乜嘢一個人啊？到站你又落車啦，一個人一個人。一個人。你想點啊？到站落車啊！阿哥，我話俾你聽，我冇問題。冇問題咪得落車做咩啫？你有禮貌啦。我知你唔驚。而家咩事啫？而家一個鐘，個咩鐘啊？กูรอรถ2 ชั่วโมง 趕時間唔好搭巴士啊！巴士係慢㗎啦。點解啊？巴士行得慢咯。點解？你話俾我聽點解？安全啊嘛。慢慢講啦，大佬。喂，你阻住我啊！而家你落唔落車啊？好驚喎！好驚啦，哥！我泰國人，好驚。驚你有咩好驚啫？你而家阻住我，我話1個鐘。乜嘢1個鐘啊？你報警啦！1個鐘。唉，咦？咁你落唔落車啊？OK，俾我。俾咩啫？俾我。俾咩啊？對唔住。冇咩對唔住，落車得㗎啦！你搭完車呢度到站你又落車啦。我唔落喎。我唔落喎。快啲！快咩啲啫？一個人啦，大佬。咩個人啊？到站你落車啦，一個人。你唔係男人咩？你唔係男人咩？喂，站長，係有個人唔肯落車啊？42啊！幾多次啊？1個鐘，幾多次？乜嘢1個鐘1個鐘啊？我唔知你講乜。กูพูดไม่เป็นว่ะ我รอรถ1 ชั่วโมง你唔好同我講泰文，我唔識聽㗎。先生，咩事？我1個鐘啊42，係咪阿哥？
點樣？點樣？而家點樣？點樣？我冇嘢，我冇嘢，我冇打佢，我冇嘢。你報警啊！我話食1個鐘。而家你阻住人哋2個鐘啦。